好多人問我嘅嗰個乜嘢咧？嗰個小姐姐係點樣啊？我琴日咧見你嗰度有個人連麥上嚟話，今日中午有個安堂軟骨素。係冇錯，我啱啱我準備連上嚟講噶啦，因為我今晚唔開播，咁入到嚟嘅，我想問下有幾多個人？排便唔好嘅可以食係咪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幾多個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安堂嘅？你講俾我知有幾多個人？係我哋呢度嘅金牌產品係乜嘢咧？呢個咧安堂軟骨素咧，佢入邊咧佢有軟骨素，我哋呢個咧係補充我哋嘅軟骨素噶。我哋嘅身體每一處嘅膠原唔係關節咧，都會不斷咁樣流失我哋嘅軟骨素。咁然之後我哋嘅軟骨素咧，佢係保健食品啊！有效真係，佢夾得好有力喎，又唔見個夾呱呱聲喺以前。你爬樓梯嘅時候呱呱聲，條頸甩甩聲，啲手腳甩甩聲，就證明我哋嘅呢個我哋嘅關節，我哋嘅軟骨開始流失我哋嘅膠原，流失我哋嘅膠原。如果你呢個要18歲以上先至可以食噶吓，18歲以上啊，因為我哋20零歲，我哋生完細佬哥，我哋開始老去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補充我哋嘅膠原噶啦，補充我哋嘅軟骨素噶啦。如果唔補充到老年嘅時候咧，我哋啲膝頭哥各個關節咧佢就會痛噶啦，係講真噶。你有冇人試過嘅？除咗呢個姐姐，有冇人買過我呢個乜嘢咧？我呢個安堂軟骨素嘅，有人買過嘅、試過嘅、食過好嘅。我媽食咗好有效，佢隻腳都有翻力啊！之前冇咩力嘅。嗱，呢個33頭開始嘅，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有冇食過？喂，用戶3351，你咪連錯咪？嗱，如果佢連錯咪嘅，放翻佢落去啦。尋日講好噶，燕窩嘅話呢下個月我問下佢有冇進關先啊？呢個順明啊，你要等等喎。如果要燕窩嘅，買到好嘅。嗱，呢個叫阿蓮嘅，佢叫練下佢啊啦。阿蓮，你有冇我哋嘅微微噶？係咪講啲好痛嘅手啊？呢個安堂好唔好啊？安堂好啊好啊，個膝頭依家行條樓梯都唔痛啦。佢之前咧佢係食過嘅，你係食咗幾多瓶啊？我食1瓶嘅，食大2瓶啦依家。嗱，佢安堂可唔可以同鈣片一齊食？如果我哋連續食呢個唔停嘅話咧，我哋唔使食鈣片噶。如果我哋食下停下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加埋鈣片一齊補充。阿蓮姐，你有冇食過呢個？食過啊，食過。你係食咗幾多瓶啊？我食咗3瓶咧。你食咗3瓶，你有咩嘢好啊？你當時係咩問題食呢個安堂噶？我啲腳骨行樓梯行唔到上去咯。而家得唔得？而家得啊，而家單數淋菜都可以啦。你聽唔聽得到？嗱，呢啲咧係唔係話我夾硬去請人哋啊？請人哋我請唔起噶啦。阿媽食咗個腳好有力，所以我都想買翻份我食。我依家嗰啲膝頭哥都冇痛你。嗱，我唔係同你哋講笑噶，佢真係得噶。因為尋日咧有好多啲姐姐走入嚟問我，可唔可以？尋晚突然之間問嘅話，真係跟我小姐姐乜嘢？個頸啊，頸筋痛都得噶。比如你哋咧嗰啲踎低起身咧，個膝頭過人 crack crack 響嗰啲咧，就係缺少嗰個佢兩個骨頭個中間嘅嗰個軟骨素，一定要食。磨損要。因為我哋嘅軟骨素咧，佢每一日都喺度磨損緊嘅，磨下咧，佢個骨刺就會長出嚟噶啦。冇錯啦，同埋咧話俾你哋知就係懷孕期間同埋生完，佢嗰個鈣流失係好犀利，好犀利嘅。咁樣咧就更加之要食，唔係嘅話咧，你到時候會好痛，同埋好容易唔係呢度痛就嗰度痛嘅。直播間相信有好多阿姨都係咁樣噶啦，唔使阿朱茵講噶啦。